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助啊！今日咧教大家做一個餸咧，超級簡單，只不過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啫。呢一個咧，哇喺平時食就得啦。其實最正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大飯 perfect 嘅。我叫佢做炆豆腐，即刻開始啦。嗱，雖然嗰個餸菜咧好簡單，就係豆腐啦，但係咧我哋需要嘅材料咧，比平時咧係會多啲咁多嘅。例如啲乜嘢咧？首先咧，我哋要有一棵成棵京葱啊嚇 ，OK， 咁啊搣咗外皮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打橫切佢啦，唔好太薄，厚身少少嚇。今次咧我哋綠色都用埋啦 ，OK， 跟住咧你要攞個兜，然後咧就揾水喉水咧浸一浸佢先。好，就係咁啦，浸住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處理啲豆腐咯。嗱，豆腐咧，今次咧，我哋就買咗一啲咧硬豆腐啦，甚至乎而家咧好興咧有一啲叫做老豆腐嘅。我呢一度咧有兩款嘅，一款咧就係韓國嗰啲硬豆腐嚟嘅，唔知點解咧佢哋特別硬嘅，幾過癮嘅，同埋幾好食添㗎。咁啊，老豆腐咧就係我呢一個鹽老豆腐就喺呢一度嘅，所以咧你會見到佢有啲咁多分別下 ，OK 嗰個 texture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切都唔使切啊！我哋咧淨用手掹。點解用手掹咧？有原因嘅。嗱，刀切咧佢就平平咁樣嘅，即係成個橫切面會好平。咁你用手搣咧，我發現咧好似會索多啲汁咁嘅。嗱，我唔知道係咪自己嗰個喜好定係啊？我覺得係咁，所以我就 feel 到都係咁樣啦嚇。不過我咁做就好食啲咁解咯 ，OK？ 不過咧，你都要搣得咧靚仔啲嘅，即係唔好太細嚿咁樣啦 ，OK？ 同樣地啦，都係咁樣搣，唔使急嘅呢個，慢慢嚟。好啦，搞掂啦，跟住咧再切埋啲薑片，薑片，同埋咧有一個要考下你睇下揾唔揾到啦，就係咧八角。盡量咧就揾一粒粒咧就係完整啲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咧我好驚嗰啲即係散晒啲八角，你抌咗落去之後咧，哇好開心喺度食緊個豆腐咧，一咬咬到嗰粒咁嘅死人八角咧，個味道好好啊，但係你咬落去咧真係好討厭啊成件事，我覺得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需要揾一個靚仔啲，咁抄出嚟咧，你都知道啊。如果佢甩咗一角嘅話，你知道佢甩咗一個啊嘛，咁啊呢個盡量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嘅話咧，咁啊祝你好運啦。咁你可能話喂，咁用茶包包住佢，咁咪 OK 啲咯，咁樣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個煮法咧係要將呢一個八角咧爆香佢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你話唔爆得唔得啊？得，咁你自己決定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自己咧就中意加一啲豆卜嘅。嗱，豆卜咧，其實當然你買翻嚟之後要處理下嘅。點樣處理咧？有啲人咧就會烚一烚佢，咁啊將佢嗰啲即係撳扁佢之後咧，等佢索咗水之後啦，然後倒翻出嚟沖下凍水，然後再揸翻啲水出嚟，咁樣佢就乾淨啲啦咁樣。咁又或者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嘅，如果你有個熱水機嘅話，整啲熱水嚇，揾啲匙羹撳嗰啲咁樣嘅豆卜。咁啊撳咗之後咧，咁啊倒走啲熱水啦，咁啊然後咧再撳走佢入邊嗰啲熱水出嚟，咁就乾淨㗎啦咁樣。咁啊要咁樣處理嘅，因為嗰啲油咧其實佢炸完之後咧就咁 pack 㗎咋 ，OK？ 咁所以你哋一定要做呢個步驟喎，記住啦嚇。Alright， 好啦，所有嘅嘢咧經已預備好㗎啦，我哋可以埋爐頭煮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揾一個煲咧去煮呢一個豆腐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就整熱咗個煲啦，然後咧落油嘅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落啲薑片啊，爆香咗啲薑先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爆香嗰個八角啦。用緊咧係中火啊，呢個步驟咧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咧你將嗰個八角咧煮香咗之後咧，咁嗰啲油咧都會有嗰個八角嘅味。咁而你嘅豆腐咧整出嚟咧爭好遠嘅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京葱咯喎。咁如果你覺得咁上下咧啲油冇乜咧，你可以加翻少少，咁啊又會香啲啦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都係想爆香嗰個京葱啦。咁你見到啲葱白咧有啲啡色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個火咧你可以係中大火都得㗎。好啦，跟住咧
我哋就會落啲磨豉醬咯。咁啊，一般雜貨鋪都有嘅。咁啊，炒一炒佢啊，等佢香啲啦。好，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我哋啲豆腐咯，唔使喐噶啦。跟住咧落雞湯，最好咧就冚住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砂糖啊，輕輕喐下佢啦。最後咧，我哋俾翻啲色水、老抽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？我哋咧就要用呢一個中火啦，煲滾咗之後咧轉細火，然後咧我哋就要燜佢啦。燜佢幾耐咧？我哋燜佢咧大概30至到40分鐘㗎。OK， 係需要少少時間嘅，但係一定記住要用細火。OK， 細火去做，同埋咧唔使冚蓋，唔使冚蓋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飲杯咖啡唞下啦嚇。OK， 轉頭再見。好啦，咁啊，經過咗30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咧最尾個5分鐘啦，係我選擇咗煮35分鐘嘅 ，OK， 咁咧最後嗰5分鐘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哇，真係好靚啦，因為咧我哋就係想嗰啲汁咧收啲已經見到咧冇咗1/3啦，咁而家呢個八角咧都可以攞出嚟啦，完整無缺，好安全啊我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豆泡落去啦。嗱，記住啦，豆泡咧，其實咧就係我選擇加落去嘅，就係絕對唔需要加嘅呢一個餸。OK， 但我中意咧食落去咧有2款豆腐嘅 feel。咁而個豆泡嘅份量啊，都係我自己嘅喜好嚟嘅啫，你唔需要跟嘅，你中意放1粒都得嘅，半粒都得嘅。OK， 咁呢個只係我啫。記住繼續用細火咧就 perfect 噶啦，呢個餸。OK。煮多佢5分鐘，咁就食得啦。食嘢啦喂，呢一個咧，你真係唔好睇佢，唔好睇小佢。平平無奇，但係咧，哇！你真係撈飯啊，唔係嘢少啊，黐線。OK， 哇！你睇下豆腐幾靚。如果你想深色啲嘅，當然可以加多啲老抽啦。咁但係咧調味方面咧，你就要自己調教下啦嚇。OK， 好，即刻食啖先。好食正。但我話俾你聽，攤凍之後放入雪櫃，隔夜之後第2日再煲翻嚟，仲好食。嗱，我而家咧食啲嘢咧係淡一啲嘅，咁所以咧，都要戴定個頭盔先，一陣咧啲人跟住個食譜煮又哇咁淡嘅，個味係夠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濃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嗰個磨豉醬嗰度加多啲咁多 ，OK？ 老抽顏色又可以加多啲咁多，咁啊自己去調教下啦嚇。All right， 哇好食，試下整啦，好簡單嘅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可以繼續食。